是誰為愛世人願捨身？這禮物化作活存的心靈。幸福是接受和活出這禮物的真諦，教我學習愛到痛時就如遇見主。人一生最如緊，豔陽縱使多耀眼，如若沒愛，彷彿天空阻隔了光線的障紋。請潔淨我心眼，長留着愛的恩泉，清澈璀璨。溫哥華天主教教區總主教 Michael Miller 親自主持彌撒，有風笛演奏，又唱 a cappella， 又有 rap 表演。歡欣事主傳聖道慶金禧年，服務大溫教區邁向30年。究竟呢一日係乜嘢日子？喺 rap 嘅歌詞裏面，佢哋所講服務溫哥華教區邁向30年嘅係邊個呢？2017年嘅8月12日，其實係慶祝溫哥華嘉諾撒仁愛女修會嘅 Sister Cecilia Cham 詹麗文修女施主50週年嘅日子。50年前，佢點解會成為修女？呢50年嚟，佢又點樣走過呢條修道之路呢？原來一切都係因為一朵百合花開始。當奏起呢首旋律輕快嘅進堂詠，總主教、主教同多位神父逐一進場，慶祝湛修女事主50週年嘅感恩祭正式開始。The Golden Jubilee of Sister Cecilia's entry into the Canossian Sisters, when she began to prepare herself for the vows of religious consecration of poverty, chastity, and obedience. And that's why today is a day truly of thanksgiving. Sister Cecilia is an ordinary woman, but she has been able to do great things because God's work of abundance has been present in her, and she's been able to distribute that. That's the call to each one of us. I know Sister's very beautiful ministry at Vancouver General Hospital, where for so many years with tireless dedication, day in and day out, and now year after year, she tends to those who are sick and to their families. She offers them consolation, hope, wise counsel, and she faithfully brings them the strength that only the good Lord Himself can offer in Holy Communion. 好感動啊！個彌撒主教講得真係好，太好啊！我都唔係真係咁堪當佢講得我咁好咯。我帶耶穌嘅福音俾嗰啲病人，咁我雖然喺嗰度都做咗26年啦，已經見過好多嗰啲病人，喺佢哋身上我都學到好多嘢，喺佢哋身上真係睇見主耶穌係咁痛苦嘅。雖然係有病，其實比起上嚟耶穌十字架都係好似仲要為一條草咁多。She's very alive. She works not only in the hospital, she works with youth ministry. I always see her at the Western Canadian Chinese Living Camp, but she has a big role in that. 我覺得我自己就係心裏平安，同埋我所做嘅嘢，我係做天主嘅意思，同埋天主俾好多blessing 俾我，有咁多
咁多個組嘅人，佢哋個個都咁好，越做修女我覺得好開心，覺得呢個係唔係我自己嘅，真係天主俾嘅。你問我點解，我真係解唔出嚟。湛修女究竟點樣獲得呢份平安喜樂？就要由50年前講起。出生於上海嘅湛修女嚟自一個大家庭，屋企有9兄弟姊妹，佢排行最大，係細佬妹嘅大家姐。每次一提到佢嘅家庭，湛修女都覺得好欣慰，係天主俾佢嘅祝福。Happy and big family 啊！我哋嘅 sibling 嘅關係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屋企，我哋家庭嘅 unity 好犀利。我諗我爹哋媽咪都係咁寬容，咁你咪跟住你係咁。佢都係屬於中意玩嗰類嘅，係啊。佢而家我見佢正話咁，佢都好玩得㗎。比較大嘅鬧交就一定冇，但係小嘅拗撬咧就一定有嘅。所以小拗撬有陣時，譬如佢會話我，你做咩事咁曳啊？有咩啊？咁我梗係會少少唔開心噶啦，咁可能有陣時會頂撞下佢啦，係嘛？但係佢就好嘅，佢一定唔會話，你知有陣時以前啲大家姐或者大哥分分鐘會打你噶嘛，係嘛？但係佢就冇嘅，佢只係話勸導我哋。湛修女亦覺得喺呢個家庭環境下成長，佢唔需要面對經濟或者父母嘅壓力，佢好慶幸可以自由選擇自己嘅路向。湛修女嘅家庭本身唔係天主教徒，祖父母上一代係拜神嘅，傳到湛修女呢一代，亦都跟隨家族傳統，承襲咗呢個宗教習俗。舊時嗰啲拜神家庭就初一十五有啲生果啊，或者啲乜嘢去祭祖噶嘛。朝頭早夜晚都要裝香啊。當時嘅湛修女未認識天主，但係心裏面知道世界上係有神嘅存在。直到後來佢一家輾轉嚟到香港定居，佢先至第一次接觸教堂。因為我住屋企咧，對面係一間教堂嚟嘅，睇見人哋念經。唔知天主基督教，可能基督教我唔知啊。睇人哋咧星期日入聖堂乜，咁我好開心睇下，咁啊冇理佢，因為我都要拜神，係咪先？湛修女真正認識天主係喺佢升讀小學嘅時候，佢入讀嘅係香港嘉諾撒學校，亦都係佢媽媽教書嘅學校。佢同嘉諾撒修會嘅緣分，亦都係由嗰個時候開始嘅。咁到我讀書嗰陣時咯。天主教學校梗要嘅，如果你聖經嗰科都唔合格啊，你就麻煩啦，係咪啊？係啊，咁慢慢都冇咩 feeling 嘅喎，即係至到真係天主嗰個 touch 你先至。對湛修女嚟講，天主第一次觸動佢係喺佢11、12歲嘅時候，唔知點解佢心裏面好想成為天主教徒。所以佢想問父母批准佢領洗。11、12歲咁上下領洗，我諗咁咪梗要問爹哋媽咪嘛。爹哋媽咪話：我屋企都唔係乜嘢嘅，點解？佢話遲下先咁諗下，心裏唔知點解，咁又可以領洗。咁啊，同埋我啲細個啲細佬啊妹妹。遲啲咧又爹哋媽咪咁樣，唔係我帶佢哋，天主帶佢哋。雖然係咁，但係湛修女一向勇於向身邊嘅人宣揚基督嘅福音。如果有人遇上信仰上嘅問題，佢都樂於解答。我喺嘉諾撒學校嗰陣時，咁佢咪好似我姐姐咁樣咯。咁好多時我唔識嘢，我會去問佢咯。我自己本身唔係天主教徒嚟嘅。其實佢有俾聖經我睇嘅，但係咧我自己就因為始終咧都唔係話咁熟悉啦，咁我都耐唔耐啦咁樣咯，都會有睇下咯。因為佢每次翻出嚟香港咧，都會帶埋我哋聖堂嘅。湛修女成為咗天主教徒之後，佢除咗每個主日去聖堂望彌撒之外，生活上亦都起咗一啲變化。安靜不嬲都係好安靜嘅。因為都唔使掛慮第二樣嘢，好安靜嘅。但係領咗洗之後咧，我差唔多每一日朝頭早都去望彌撒嘅。
5點鐘起身嘅嗰陣時，因為啲彌撒係好早㗎嘛，同埋你仲要返學咧，咁都有幾個同學仔都好熱心嘅，同埋一齊嘅，大家咁一齊就去。多數一個星期最低限度有3日啊，或者4日去望彌撒，望完彌撒返屋企食早餐，食完早餐就快啲去返學咯。喺一般人眼中，一個11、12歲啱啱領洗嘅細路女，願意成日早起身參與彌撒，一啲都唔簡單。湛修女又點樣睇當年嘅自己呢？係天主嘅聖寵嚟嘅，真係你自己係做唔到嘅。湛修女喺小學時期獲得天主所種下嘅信仰種子，佢亦係當時第一次接觸到修女。我覺得佢哋係好神聖，同埋有一個愛心，佢係教我哋係向好嗰方面去學習。雖然湛修女對修女嘅形象一向都好有好感，但係啟發佢做修女嘅係一朵百合花。根本咧未領洗都諗過 First Friday 帶我哋去聖堂，我就睇見會組好開心，睇見啲百合花喺晒度咁咁我唔知點解啊！我自己都唔知有一日咧我都好想做會組下邊一朵百合花喎。我諗嗰陣時就開始係有聖召嘅。百合花喺教會歷史同藝術裏面都有一定嘅位置，佢係清純、貞潔同簡樸嘅標記，所以唔少聖人，好似聖若瑟、聖安多尼、聖加勒同多位童貞聖女嘅畫像或者雕像，好多時都係手持百合花。純白嘅百合花亦都係瑪利亞嘅象徵徽號。聖納德、聖 Bernard 更加稱聖母為貞潔之百合。喺好多天使報喜嘅名畫入面，亦時時見到一束百合花喺畫嘅中央，以歌頌聖母喺聖潔無染之中得賜童貞降孕。而湛修女所講嘅會祖就係加諾撒仁愛女修會嘅會祖聖馬大勒納加諾撒 Saint Madeleine of Canossa。聖馬大勒納加諾撒喺1774年出生於意大利一個侯爵嘅官邸，因為童年經歷咗父親去世、母親離家出走同疾病痛苦嘅煎熬，而孕育咗愛主愛人嘅熱誠，令佢立志喺受苦嘅窮人同病弱者身上服侍基督。佢喺1808年創立咗首個直接參與中途傳教事業嘅女修會。1988年，馬大勒納加諾撒被冊封為聖人。除咗會祖之外，修會嘅另一位修女聖約瑟芬帕基達 Saint Josephine Bakhita 亦都喺2000年被冊封為聖人。由於受到會祖同百合花嘅賞所啟發，湛修女喺小學階段已經立志做修女，仲要係做加諾撒修會嘅修女。佢坦白講，自己唔會考慮其他修會，佢亦都覺得自己嘅性格好適合做修女。所以我大個嗰陣時候咧，我都唔中意話群埋啲同學去睇戲啊，去 party 啊，我都唔中意嘅，又唔中意扮靚嘅。咁佢點睇獻身生活嘅3願：神貧、服從同貞潔呢？就算我自己賺到錢，我都會話好中意，又買乜又買乜嘢嗰啲，即係我慣咗，我求其我自己夠啱就得噶。服從根本上都冇 problem 嘅，你屋企都咁咩？人哋叫你做嘢，你咪做咯，人人都係噶啦，要做噶啦，係咪先啊？如果唔做修女就會 single。中意咧，如果唔係我咪近住我父母咯，喺我屋企咯，我好中意喺翻我自己屋企咯。中意清清靜靜我自己。雖然湛修女自細已經立志做修女，但係佢都唔係一讀完書就即刻入修院。佢喺加諾撒聖瑪利書院畢業之後，決定先投身社會，賺取一啲工作經驗。都有做過第二啲工嘅嚇，我想見識下先啊嘛。護士去考過添啦，乜嘢都 pass 晒，但一諗，咦，都係唔得啊！好怕見到人哋唔舒服，我心就唔安樂。又好怕人哋，你知啦，有病嘅，梗係有啲你啲
見到血咧，譬如你話打針見到血，你唔好嗌我啦，我驚啊！咁收尾諗下唔好啦，就話俾護士長打電話嚟，我都話唔好啦，我而家暫時唔做住，其實我就唔想做。佢放棄咗做護士之後，又選擇做乜嘢工作呢？做2份工，又做夜晚係教書，日頭係做secretary。因為咧夜晚嗰度咧，佢因為有個朋友咧，佢又喺嗰度教，佢請人好辛苦，揾唔到，要教英文嘅一段時間，咁我咪幫佢手。我中意做教書，我又中意做銀行，我又中意 accountant。中意做，我去讀過幾個呢啲 course 嘅，但係卒之入咗修院咧，我就修院叫我做乜就做乜。湛修女雖然嘗試過做唔同嘅工作，亦都累積咗一定嘅社會經驗，但係始終冇改變佢做修女嘅初衷。工作咗一段時間，佢終於決定加快腳步，實踐做修女嘅夢想。但係喺呢個時候，佢就要面對真正嘅難關。修女走嚟問我，佢就唔係話 force 我嘅，咁我話我諗下先，但我一定要問我屋企噶嘛，係咪？問下咁，梗係屋企梗係唔俾嘅啦。其實咧，中國家庭啊，就算個女結咗婚去第二度，佢都唔捨得啦。何況佢知道你入修院，因為舊時都係好嚴噶嘛，你入咗去你就。即係冇咁多時間你可以翻喺屋企啊！因為咧，我哋嗰個年代咧係屬於反叛嗰啲咧，成日都唔拉家嘅，所以根本我都唔知道佢話做修女嘅。直至咧我媽咪話俾我聽，咁我又即係覺得唔係一回事咯。媽咪有時見到媽咪咧就會喊，咁啊〜我爹哋就唔見啦，唔覺得佢又喊咯，但係我相信佢一定係唔捨得嘅咧，所以我相信佢哋會最尾所諗嘅咧就係係寵召上天寵召佢做呢樣嘢嘅，咁我相信佢哋都接受咯。其實好慚愧，我係冇乜反應，因為嗰陣我係比較後生啊，即係嗰個思想唔係話好成熟啊，但係因為佢話你知啦，做修女佢要入修院噶嘛，咁變咗係唔捨得咯。佢係立志做修女就係可能即係佢想服務教友啦，服務天主啦，因為佢不嬲都好誠心嘅。湛修女承認同家人講出做修女嘅意向之後，曾經令到媽媽傷心，自己亦因為呢件事而唔開心。當時佢唯一可以做嘅只有一件事，念經咯。咁要慢慢解，每念一次經就得噶啦。咁咪係啊，咁嗰時咪真係要同天主講多啲嘢啦。我成日都咁話，如果係你意思又求聖母，你就自然會安排，係咪？如果唔係你意思，我點樣掙扎都做唔到。湛修女為咗呢件事向天主祈求，過咗一陣間，佢媽媽嘅態度有冇改變呢？都唔係話 OK。都係有啲夾硬嚟啦。湛修女最終都係入咗修院，就係返回自己嘅母校嘉諾撒聖瑪利修院。而初做修女嘅佢，亦要面對生活上嘅變化。都6點鐘咁上下啦，咁又係咯。梳洗完咧，咁又係打鐘，入去聖堂念早課，做默想，咁然之後食早餐。咁你派咗你做咩功夫，你咪去做咯。到時 lunch 你又翻去修院度，最唔習慣啊！做家務要抹地，個地拖咁重，唔係好似而家扭噶嘛，你要用個手去扭，嗰啲係唔慣。不過你都征服咗嘅。但係我個神師好好嘅，佢知道唔習慣，佢知道 you have tried your best， 但你做唔到，佢好少會派你做呢樣，派第二個。但你一定你都會要輪住嘅，咪你唔 fair 咁嘛，係咪啊？你就算唔俾我都要話俾你聽，唔 fair 唔得噶嘛，係咪？50年嚟，湛修女甘於過住有規律而聽命嘅生活，
為咗追隨天主對佢嘅召叫，修道生活上嘅種種犧牲，湛修女都欣然接受。最大嘅犧牲，你唔可以成日去翻你屋企見你自己嗰啲人啊、父母啊、兄弟姊妹啊，或者咩同埋你唔可以去做你特別我中意去做嘢，譬如話我特別我而家要中意教啲小朋友，你唔得咯。譬如你中意教小朋友，佢話你唔好啊，你教啲阿婆婆念經。平時少少嘅生活上嘅犧牲你一定要，如果你有個家庭，你都要犧牲。佢嗰陣時好後生噶嘛，我話咁後生佢係做修女，肯服務社會，肯服務個會咧，咁我話佢真係好好啊！因為佢住喺修院噶嘛，咁咧我哋係平時禮拜日啊嗰啲有時去探下佢咁咯。湛修女未做修女之前，曾經諗過做護士，但係後來因為好怕見到病人嘅痛苦，而唔再做護士。佢做咗修女之後，天主嘅計劃就喺佢身上實現，令佢逐步克服當初嘅恐懼。不過多數我入咗修院都係做醫院，喺香港我自己嘉諾撒醫院做咗10幾年，咁嚟到呢度做醫院做咗20幾年。I'm a nurse, and she was a dietitian in the hospital in Hong Kong. So we have worked together because she for the food for the patient. 原來湛修女當年喺香港嘉諾撒醫院，曾經喺營養學同人力資源部工作。佢唔需要喺前線面對病人，但係天主俾佢先熟悉喺醫院嘅環境下工作。後來喺1991年，佢被修會派到溫哥華，之後又被溫哥華總教區派到溫哥華綜合醫院做牧民嘅工作。嗰個時候，佢真正要面對病人，亦係佢當初嘅恐懼，因為佢嘅工作就係要走到前線探訪病人。佢就嚟臨終啊，乜嘢你都要去，就算係even佢已經係返咗天主度，有時佢都要嗌你去同佢念經。對當時嘅湛修女嚟講，挑戰唔再係面對病人嘅痛苦，而係要對住遺體念經。佢坦然覺得害怕。初時我有2個 sister 啊，我咪叫嗰個 sister， 我話呢幾個 case 唔該你哋去咯，我收尾呢位 sister 調咗去啦，咁你係咪要自己去做啊？慢慢克服，又係天主俾我，我咪嗌天主嗌天神，你同我一齊去，咁咪同佢念端經啦，祈禱啦，咁一陣間咁我咪離開咯。唔經唔覺，湛修女喺溫哥華綜合醫院工作已經有26年。回顧咁多年，佢雖然曾經好怕面對亡者，但係亦都好慶幸見證過唔少病人奇蹟康復，得到重生。最開心呢，就睇見啲病人返屋企，仲喺街上撞到佢，同埋有一啲病人呢喺醫院度，佢 ask for baptize 嘅，呢啲係最 reward 咯。你做醫院咧，你覺得真係唔會係冇天主，見到好多係 miracle 啊，出院㗎。有個男仔後生嘅，佢嗰陣時咧遇到時係20幾歲，我諗佢有晚咧就係去 party 啊，就同埋幾個人嗰陣時已經佢遇到呢個 accident 咧，已經係差唔多1點鐘3更半夜1點定2點，咁啊重傷入咗醫院喺 emergency。冚唪包實晒，手腳係真係一個木乃伊咁嘅，住咗幾個月醫院。You believe？ 醫生都話佢唔得噶啦，出咗院，而家坐輪椅，講嘢都好清，一路而家都仲活着。嗰陣時係20年之前嘅。以湛修女喺醫院嘅26年見證，佢更加肯定天主嘅愛係無私嘅。天主愛心唔係淨係愛你，係入咗教啊、洗咗禮，個個都係佢兒女。天主意思唔係你嘅時間會生還，係你嘅時間有啲無端白事，今朝探佢都冇乜事啊，聽朝話佢唔喺度。除咗喺醫院工作之外，湛修女亦都喺列治文嘅加拿大殉道聖人天主堂參與青年牧民嘅工作。雖然佢係以長輩嘅身份為堂區嘅青少年作神修指導，但係無論喺科技或者言語上，佢都盡力融入青少年嘅文化，
佢曾經2次為堂區嘅天主教開放日活動，同後生仔一齊演戲，同佢哋打成一片。唔係神父修女去帶佢哋，係佢哋自己帶領翻我哋啊！喺佢哋學到好多嘢。咁佢一來佢自己好喜歡同青年人咧一齊去交往，咁咧就所以我覺得佢做得好落力同埋好開心。我諗相信佢都未曾經缺席過一次加西營。湛修女成日都好開心嘅，就我冇乜見過佢唔笑咯，佢就永遠係笑住咁樣同我哋 say hi，make sure 我哋生活上啊、工作上啊所有嘅嘢都好順利，就會成日問候我哋。Sister 係真係睇住班青年人大，同埋好 support 我哋做我哋所有嘅嘢咯。我同我先生都係喺 CMCC 度識嘅，咁所以佢係即係睇住我哋一齊拍拖結婚。咁就算我哋小朋友，我2個仔仔佢哋嘅baptism 咧，佢都係睇住我哋嘅咯。即係佢係見證咗我哋每一個人生嘅階段，佢都陪住我哋咯。湛修女雖然忙於日常嘅牧民事務，但係亦都會抽時間帶教友去到世界各地朝聖，有助佢哋喺靈性上嘅成長。唔係話未去過嗰啲就唔得救㗎，唔係啦，係咪？你哋去咗，你係親眼見到呢啲咁嘅 knowledge 咧，你係 share 唔到俾人咯。我就算我講俾你聽，你都睇唔見嗰啲嘢咯。湛修女事主已經有50年，好多人會問佢有冇退休嘅打算。其實熟悉佢嘅朋友以及同佢共事嘅人都知道佢嘅答案。Share many more happy years of active service because I don't think she wants to retire. 50年婚姻都好難啊，咁佢同天主係即係相交咗咁耐咯，50年係真係好長時間咯。咁我知道修女會係繼續落去嘅。我希望年日今日啦，咁其實我哋希望佢多啲可以為我哋教會繼續服務啦，身體健康啦。天主意思啦，樣樣都。如果天主俾我力量，咁我咪繼續為天主工作。湛修女喺過去50年嘅獻身生活裏面，專心一意侍奉天主同教會，樂意接受任何差遣。佢同每個人一樣，都係有喜有悲，有恐懼有欣慰嘅時候。但係佢堅持走嘅每一步，都係遵從天主嘅旨意。咁樣佢就感受到平安喜樂，面上永遠都展露由心而發嘅笑容，就好似一朵盛開嘅百合花。我哋喺呢一度祝福佢，繼續以燦爛嘅笑容與主同行。2000多年前，天主派遣天使去到納匝肋，向一名叫做瑪利亞嘅少女顯現，話俾佢聽佢將要成為人類嘅救世主嘅母親。當年聖母領報嘅地方，今日係點樣嘅呢？請留意呢一個星期嘅愛常傳。睇完呢一集愛常傳，歡迎大家打我哋嘅熱線電話嚟分享一下你嘅感受或者故事，同時亦請收聽我哋逢星期六嘅電台節目愛生命。要購買天主教書籍同信仰靈修禮品，請嚟我哋嘅生命恩泉書社參觀選購。我哋下星期同樣時間再見，天主保佑。